好啦，嗱，又係同亞伯拉罕嘅旅程。嗱，咁啊，上次啊講到咧，佢就啱啱過身喎，係啦。咁咧就我想提一提就係點解亞伯拉罕佢個生平咁重要咧？其實對一般嘅基督徒，尤其是係初信嘅基督徒咧，係特別有意思嘅，因為咧亞伯拉罕當時啊基督仲未降世嘅喎，咁就等於啊現今嘅未信主嘅基督徒佢都唔知乜嘢係基督，咁啊佢點跟從上帝咧？係嘛？咁所以亞伯拉罕嘅生平咧，就似嗰啲咧就係仲未信主去尋找主嘅人一個好好嘅典範啊！咁就一路以嚟啊，我就用一個比喻啊，就將亞伯拉罕啊呢個一生咧，就好似上帝咧就教亞伯拉罕打牌，就教曉佢啊點樣同喺上帝出牌嗰陣時候，你點樣跟啊？係啦，佢足足學咗100年，係啦。好啦，咁啊，除咗亞伯拉罕就即係喺上帝上面就學點樣打牌啊，咁其實亞伯拉罕都要教曉佢啲仔女啊，後裔就係一樣打埋同一鋪牌喎。嗱，上次咧就係25章嘅1至8節，咁啊頭嗰幾節咧就係講到亞伯拉罕咧就娶咗另外一個妻啊，就生咗一堆仔女，就喺佢未再生嗰陣時候咧，就將佢哋嘅仔女咧就打發出去因為咧佢就將所有嘅嘢就交咗俾以撒。嗱，呢個老人家咧就十分有智慧，就係佢都明知道佢哋會爭家產，就一早未死之前就將呢啲事就辦妥啦。咁然後咧佢先至過身嘅。咁喺經文裏邊咧就有一句咧就話佢係受膏年邁，氣絕而死，歸到他列祖那裏啊。嗱，呢3句説話係啦，其實係好有深度、好有意思。不過今日喺呢度我提一提歸到他列祖那裏呢句説話。咦？乜佢唔係即係我哋一般人以為死咗咪死咗咯就煙消雲散係嘛？原來唔係嘅喎，聖經話佢歸到他列祖那裏去咁佢嘅列祖係邊個咧？咪他拉咯，係咪？佢仲有邊個啊？一路數上去，咪羅亞，一路數到去亞當咯，係咪？咁去到佢哋嗰度，咁即係咩意思咧？原來係一家團聚咁解喎。得佢哋唔係煙消雲散嘅咩？原來喺聖經度唔係咁講嘅喎。原來咧佢走咗之後咧，就一家團聚。一齊 happy 喺上邊，即係如果喺天堂啦就同佢啲嗰啲叔父哇原來哇即係大家講哇你嗰鋪牌就係好嘢啦咁樣，你識跟上帝原來咁打係啦咁就過咗一生，哇喺上邊咧有排數係嘛？因為同上帝咁多瓜葛係咪？喺人生當中起起伏伏原來同上帝一齊跟住佢一齊打牌，哇原來咁開心嘅。好啦，咁嗱今日咧就係講埋後邊嗰節啦，係啦9至18節，係啦。咁其實咧1至18節係一個整體，我只係分開兩邊講嘅因為時間太長，係啦。咁好快咁讀俾大家聽究竟佢發生咩事咧？好啦，佢就話他2個兒子以撒同埋以實瑪利咧，就把他埋葬在麥比拉洞裏這洞在幔利前，係啦。赫人所轄的兒子以弗倫的田中就是亞伯拉罕向赫人買的那塊田。亞伯拉罕和他妻子莎拉都葬在那裏。亞伯拉罕死了以後上帝就賜福給他的兒子以撒。以撒就靠近比爾拉海來居住。撒拉嘅使女埃及人夏甲給亞伯拉罕所生的兒子以實瑪利。以實瑪利兒子的名字咧就按照他們的家譜就記在下邊。以實瑪利嘅長子就係尼拜約，又有基達、亞德別、米比三、米斯馬、
杜馬、馬撒、哈大、提馬、伊特、拿菲斯、基底馬，這是以實瑪利眾子的名字，照着他們的村莊營寨，作了12族的族長。以實瑪利享壽137歲，氣絕而死，歸到他列祖那裏。他兒子的住處在他眾弟兄東邊，從亞非拉到埃及前的舒爾，正在亞述的道上。好啦，咁就1至18節就讀過一次啦。嗱，咁就大家都可能唔記得，其實咧呢一段經文咧就好似個三文治咁樣嘅嚇。點樣三文治咧？上面嗰塊麵包咧就係亞伯拉罕同另外一個妻子所生嘅一堆兒子啊。咁然後咧底下嗰層麵包咧就係講到以實瑪利佢嘅宗族，然後佢享壽137歲，係啦，亦都係歸到他列祖那裏。好啦，嗱，咁呢度咧我就好快咁即係提點少少，然後就入肉噶啦噃嚇，講下個餡係咩嚟嘅咧？今次個三文治，好啦，就係嗱第9節第一句説話，哇，唔知有冇留心？佢話他兩個兒子以撒、以實瑪利，奇怪，嗱，其他嗰啲就已經俾人打發走晒啦嘛。連以實瑪利一早已經俾人打發走噶啦，咦？點解佢翻嚟嘅？係咪啊？係啦，原來佢哋仍然有聯繫嘅喎。佢哋兩個仔咧一齊咧就將佢爹哋就埋葬喺佢同佢個妻子莎拉度同一個同墳咁解。嗱，咁所以咧而家好多習俗咧，我哋都係即係夫妻咧就葬埋同一個地方噶噃，係啦，咁啊代表佢哋恩愛啊嘛。另外咧就到11節啦，就係亞伯拉罕死了以後上帝賜福給他的兒子以撒，得一個啫喎，係啦，咦？唔係兩個喎，一個啫喎。嗱，你留心咯喎，咁以撒就靠近比爾拉海來居住。嗱，上一次我提過就係當利百加去到翻到亞伯拉罕嘅地方嗰時，以撒喺邊度翻嚟啊？就係呢大地方啦。我亦都再提過呢咁嘅地方咧，其實係出於邊度咧？其實記唔記得即係喺16章嗰時夏甲走佬咧，就係走到去呢個地方。嗱，呢個地方係有個井嘅，但係當時咧夏甲係蒙查查，竟然唔知道嗰度有個井，就諗住咧就攬住佢個仔咧就喺嗰度渴死啊！點不知咧上帝嘅使者就喂醒啊，擘大隻眼啦！你睇下前邊咪就個井咯咁樣。嗰個井咧就係夏甲俾嘅。好啦，咁你估唔估到咧？呢度都好明顯係嘛？當第二次當莎拉要將夏甲同埋佢個仔以實瑪利趕出去嗰陣時候，即係亞伯拉罕都好頭痕嗰次。到最後其實佢哋都係住喺嗰度附近嘅。咁如果你留心下咧，咦？點解以撒又會係住喺嗰附近？其實佢哋兄弟感情十分好，即係其實佢哋住埋一度，大家都有關顧嘅。雖然即係佢哋就即係唔係喺即係同莎拉同埋亞伯拉罕同一度住啦，但係亞伯拉罕同埋以撒都好有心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你唔怪得即係當亞伯拉罕走嗰時，以實瑪利翻嚟。仲有記唔記得咧？喺即係以撒未出世之前咧，亞伯拉罕係錫以實瑪利係錫到窿嘅，亦都即係同一個原因上帝要教曉佢，你千祈唔可以咁樣種以撒，係啦，因為點解咧？上帝嘅福氣俾佢嘅恩典係要以撒成全嘅，係啦，你種佢嘅話咧，佢點樣幫你承繼你嘅家業咧？尤其是係上帝嘅應許啊！咁所以咧喺呢一度
亞伯拉罕咧就喺上帝度學曉就係唔種得啊以撒嘅。好啦，嗱呢度去到呢度算啦嚇，咁啊再繼續講咯喎。嗱下邊咧就講到即係以實瑪利嘅後裔啦。嗱真係咧，即係我未見過咧一個人名前邊要講咁多嘢，係啦，即係你唔係話你有啲名頭啊嘛，有好多即係你嘅卡片咪有好多嗰啲乜乜又話咩 PhD 啊，又話你係乜乜乜乜，咁咪即一大堆嘅係咪嚇？呢度咧點樣形容以實瑪利嘅咧？就係莎拉嘅侍女埃及人夏甲給亞伯拉罕所生嘅兒子。哇！真係咧，每一次聖經一講到佢咧，就講得好清楚嘅。原來係佢嘅夏甲啊，係佢嘅僕人所生嘅兒子。真係一路都咁樣楞住個咁嘅名咧。你話佢一生人啊點見人咧係嘛？不過唔重要啊。上帝一早講過啊，一樣賜福俾佢。原因係咩啊？因為你一樣係亞伯拉罕所生嘅。嗱咁啊，換言之即係話咧即係前邊嗰度佢一同另外一個妻子所生嘅，上帝一樣祝福嘅噃。係啦，嗱咁啊嚟到慢慢啦，嚟到呢度一個好重要嘅point 咧，就係點解喺前邊聖經只係話上帝賜福給他的兒子以撒咧？唔通上帝好偏心嘅？嗱，今日咧就要解答呢個咁難答嘅問題我諗咧大家初信主或者未信主嘅都覺得上帝唔公平淨係祝福你啲基督徒，唔祝福我，或者係淨係祝福嗰啲猶太人唔祝福其他人呢個上帝唔啱咁樣。好啦，嗱今日咧就開估咯。其實我都講過好多次噶啦，如果你記得嘅咧，你就知道原因係點解。好啦，嗱咁喺呢度咧，我再想提一提就係其實咧，亞伯拉罕佢過身嗰陣時候咧，其實佢係見到以撒嘅仔女嘅，即係話佢見到佢啲孫嘅。嗱，今日我唔同你大家計數，我即係話俾你聽咧，佢見到雅各同埋以掃呢兩個都係以撒嘅仔嗰陣時佢哋係孖胎添嘅。佢哋見到佢15歲嗰陣時，佢先過身嘅。同埋以實瑪利咧，其實都係再後啲先至走嘅，係啦，唔係當時就走咗先至係到下一章嘅喎，唔係喎。所以咧喺呢一度，你既然係咁嘅話咧，聖經喺呢一度係有用意將呢兩個家譜再夾埋佢過身係夾埋一齊講嘅。咁所以咧，佢係好明顯咧，係要將呢一樣嘢帶出嚟嘅。點解上帝淨係祝福以撒嘅咧？咁樣係咪上帝即係代薄佢其他人，淨係即係照顧以撒咧？留心17節，佢話以實瑪利享受137歲氣絕而死，歸到他列祖那裡。呢句説話基本上同亞伯拉罕嗰句咧係一模一樣，又係歸到他列祖那裡去。換言之，以實瑪利又係同佢嘅爹哋亞伯拉罕係啦 reunion 一家團聚喎。乜唔係你冇跟上帝，上帝唔照顧你，咁你咪走嚟走去咯，係嘛？唔係喎，原來佢都係歸到他列祖那裡去嘅噃。好啦，咁即係話上帝冇偏心嘅咯喎。咁啊點樣解咧？喂好啦，嗱咁啊解一解咯噃。嗱，亞伯拉罕咧，如果你計埋咁之前係得以實瑪利後來就多咗個以撒。嗱，當時咧亞伯拉罕應該係未娶呢個妻嘅，因為咧萬一佢早啲娶咗呢個咧，就麻煩啦，因為佢唔係以撒先至係當佢一家之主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呢啲細路咧係應該係莎拉之後佢先娶翻嚟嘅啫。咁所以咧，其實喺亞伯拉罕嘅咁多細路裏邊，只有一個係啦，上帝係祝福嘅。嗱，你請大家記住係啦，即係又要講翻我冇記錯應該係18章係嘛？
上帝曾經講過點解佢要祝福亞伯拉罕嘅原因嘅喎，我講過好幾次噶啦，嗱又再講多次，就係因為亞伯拉罕啊會教導佢嘅家族同埋佢啲細路啊，跟住上帝秉公行義，係啦，咁所以點解上帝祝福亞伯拉罕嘅原因，而且嗰句説話唔係淨係對住亞伯拉罕講嘅，嗰句説話係耶和華對住佢啲使者講嘅。換言之，係啦，所有秉公行義嘅，其實上帝都祝福嘅。但係你睇下亞伯拉罕咁多個仔女，只有一個係秉公行義，係啦，哇！原來咁多仔女，原來只有一個啫喎，係啦。咁你諗下啦，佢咁大棚人，個個都唔跟上帝，只有一個跟上帝嘅，願意跟上帝嘅。哇！咁你俾人揼扁啦，係嘛？嗱，咁咪喺呢一度即係再提一提，以實瑪利基本上咧係另外一個宗教推崇為係佢哋嘅差唔多，又係佢哋嘅先知嚟嘅。嗱，喺呢個 Bible 就唔講嘅，冇講嘅。但喺另外一個經書咧，叫可蘭經咧，就係講到呢個以實瑪利啦。咁而講到呢個咧，就係另外一個宗族。好啦，咁喺亞伯拉罕呢兩個仔一邊就慢慢變就變咗做今日嘅猶太人以色列咯。另外一個仔咧就變成今日嘅阿拉伯人咯噃，係啦。咁你諗下，而家一模一樣啊！而家個中東嘅局勢，你睇下，以色列人係一執人嘅啫，好少人嘅啫。佢身邊嗰啲就係阿拉伯人啦，係啦。咁所以咧，一大棚人係啦，就對住一個嗱，咁就喺呢一度咧，就已經將嗰個雛形就喺呢一章25章1至18節就表露無遺啦。佢一大棚嘅只有一個願意秉公行義跟上帝嘅，係啦。咁其他咧，嗱，我冇話到其他嗰啲咧唔認識上帝喎。嗱，你睇下以實瑪利就知啦。其實以實瑪利當時亞伯拉罕又係有教導以實瑪利去點樣跟從上帝嘅。佢都做咗割禮嘅喎。係啊，佢過身嗰時都係歸到他列祖那裏去，即係佢會見到羅亞，見到亞當嘅噃。咦，原來上帝冇話你唔係你就唔去天堂，佢又冇咁講喎，佢仍然都歸到列祖那裏去喎，係嘛？係啦，所以咧，上帝係祝福所有人。不過你留心一樣嘢，佢哋兩個呢兩個仔係有分別嘅，分別喺邊咧？就係佢個下一代以實瑪利嘅下一代咧，就再冇喺聖經度點樣再出現過啦。上次我講過啦，因為佢阿媽喺埃及幫佢揾咗個老婆嘛，咁所以咧佢其實之後咧，即係佢成個家族咧都已經唔係跟耶和華噶啦噃。嗱，所以咧你再睇翻亞伯拉罕點解佢咁緊張要佢個僕人幫佢翻父家度幫佢個仔揾老婆，呢個係最重要嘅原因。咁所以又翻到去啦，就係睇翻亞伯拉罕嘅一生，究竟佢為乜嘢咧？其實佢就要教好佢個仔跟從上帝秉公行義，呢個係亞伯拉罕整個人生嘅目的。佢係咪淨係教以撒一個？唔係嘅喎，佢教以實瑪利，再教埋頭先嗰度一大堆人嘅名，而亞伯拉罕都有教導呢一班人去跟從上帝。嗱，亞伯拉罕咧喺呢一度佢嘅職責咧就完啦，但係究竟佢啲仔女會唔會跟住亞伯拉罕咁樣繼續教佢啲仔女秉公行義跟住上帝？就睇佢啲仔女嘅決定咯噃，係啦。嗱，咁所以
既然啊，即係原來秉公行義係即個重點，咁你就再諗一諗啦。呢個世界有幾多人係秉公行義嘅咧？啊，咁啊似乎唔係太多喎，係啦。咁啊而且你做秉公行義嘅話，你係好蝕底嘅喎，係嘛？你要講真相啊嘛，係嘛？嚇，咁你身邊嗰啲惡人就會走嚟督你嘅咯，可能會即係鋸埋你添嚇，因為佢哋惡啊嘛。好啦，咁既然一大棚人都係唔講道理嘅，咁上帝係咪要祝福你啊？如果上帝唔祝福你，連你都死埋，咁啊全世界咪翻返去挪亞時代？哇，唔得唔得唔得！呢個死剩種一定要保住，係啦。所以點解要上帝淨係要祝福佢咧？因為佢俾其他人蝦啊嘛。咁希望大家明白。我一出嚟咧，未信主之前咧，我都係一個正義朋友嚟嘅喎嚇。咁但係我覺得咧，做正義朋友就好笨啦，係啦，因為時時咧就強出頭，一定俾人啄㗎啦嘛嚇，仲係鶴立雞群添嚇，你咪俾人啄你啦，係咪啊？咁所以咧嗰時我就硬覺得，哇，做正義朋友真係好難喎，時時都蝕底嘅喎啊！咁啊到我認識咗主之後，發現咦原來佢會撐我腰嘅喎，哇咁樣就做得過啦嗱。咁如果你想做正義朋友，咁你要揾到上帝撐你腰咯喎。嗱，咁如果你做正義朋友唔揾上帝撐腰嘅咧，嗱咁你自己頂咯喎，係啦。咁所以咧呢個係奉勸大家一句啊，大家都想做秉公行義嘅人咧，你一定要認識上帝，係啦。嗱，但係如果你唔想做正義朋友啊，唔做秉公行義嘅，嗱咁唔信上帝都冇乜所謂，因為你都唔需要靠佢啊嘛，你咪靠你自己咯，係啦。嗱，我再想提一提咧，就係咪上帝詛咒其他人咧？唔係，你搞錯。只不過咧，其他人咧，其實佢一樣可能會跟上帝嘅，係啦。咁啊，用佢個方法跟上帝。咁而上帝會唔會唔祝福佢哋咧？亦都唔會嘅喎。如果你真係秉公行義，上帝都會係幫你嘅。但係啊，咁如果你唔明白點樣跟上帝，你又點樣攞到佢即係撐你腰嘅好處咧？咁調翻轉頭，到你摸得到點樣跟從上帝，咁你調翻轉頭，咁你咪應該信聖經啦，係咪？咁所以大家咪變成一家人啊！咁大家都係講秉公行義噶嘛，係咪？好啦，咁你而家睇翻中東啦嗱，我唔係話所有猶太人都係好人 ，no， 你搞錯，你繼續睇聖經落去咧，其實佢哋即係猶太人裏邊都有唔好嘅喎，咁究竟上帝係咪淨係祝福猶太人，定係祝福基督徒咧？唔係，總之你明白上帝要我哋秉公行義，佢就祝福你噶啦咁所以我唔論你叫你自己係乜徒乜徒啦重點係你要明白上帝係邊個，然後你點樣跟住佢，同佢即係好似我哋話有實戰嘅經驗啦。即係話，當你遇到困難，你係要企出嚟做個正義朋友嗰時，究竟上帝點撐你腰嘅咧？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信仰，我哋所講嘅信心。我哋要追求嘅就係點樣跟從上帝做一個正義朋友咯噃。希望呢個信息俾到你，支持你喺呢個社會裏邊做一個正義嘅朋友。為着不公義嘅事情站起來記住揾上帝撐腰，唔好自己一強出頭咁呢個係我對你嘅忠告咁願大家正義朋友光明快樂呢個禮拜好，下次再見，拜拜。